嚟咗邊度啊？嚟咗深圳，係啦。首先第一站就買呢個鍋盔，好啊。好食嘅應該，據說係好食嘅。太新鮮出爐嘅即叫即食，但係等得有啲耐。好唔好食啊？呢個？個餡咧有少少辣嘅，又有餡，好似食緊嗰個牛肉餡餅。呢個係。好啊。真係。係啊。好食啊！呢個叫咩名話？呢個叫咩亞金鍋盔。牛肉有牛肉味。好啊。鍋蓋有鍋蓋味。鍋蓋好啊。辣辣地，辣辣地嘅。鍋盔啊，鍋蓋。你睇下，好拉絲啊！睇下大煎牛排啊！好滑，脆嘅。質感好滑。所以你好，這是我們的那個魔法煎牛排。脆啊嗰個。好的。呢個部啊好滑喎，咩部位啊？咩部位？我唔知啊。本身滑。你要問哥哥啊？是哪個部位？啊，這是和牛腳切，這就是牛腩的部位。牛腩。我覺得這麼滑。對的。將嚿鮑魚擺入去啊！夾住嚟食嘅。唔係好夾。因為我本身唔中意食鮑魚，所以就覺得好。入口即溶。OK。好正。用到啦。好啦。牛肉好嫩，好有牛嘅味道。菇係脆嘅，好有咬口。冇筋，入口即溶。第一個豬肉，點一點呢個花生。跟住食果然唔一樣啊！嗰個油脂分佈得都幾好。好似食緊燒肉，呢個係燒肉。係嗰隻中式燒肉，燒味嗰種。幾好食。豬梅花。入口即溶過上一嚿肉啦。最後係甜品時間。
最底嗰層係一個脆脆嘅消化餅，跟住中間就係雪糕咯，好似有啲乳酪雪糕，跟住上面就係 cream 加個藍莓子粒。呢個點綴非常好，恰到好處。